星空有偶低盟，金三角音乐制作团队，专业名家实力作曲，专业音频制作16年。本店为您提供高品质的音乐伴奏文件。一路與你，平我夢想的層路，層路。嘿，遙遙萬里從未放棄，痛極遍布擁抱在一起，推動經濟助力民生，始終牢記心中的理想。你共我乘風破浪，風雨波緊起殺人理想，就算天空太寬，我加倍高我，化為糖。金三角音乐制作团队，专业名家实力作曲，专业音频制作16年。本店为您提供高品质的音乐伴奏文件。就算在火，從沒有卻步。謹記那天，你我相見，一路與金三角你，音樂制作團隊，專業名家實力作曲，專業音頻制作16年。痛極遍布擁抱在一起，推動經濟助力民生，始終牢記心中的理想。你共我乘風破浪，風雨波緊起殺人理想，就算天空太寬，我加倍高我，化為糖。痛極遍布擁抱在一起，推動經濟助力民生，始終牢記心中的理想。你共我乘風破浪，風雨波緊起殺人理想，就算天空太寬，我加倍高我，化為糖。金三角音乐制作团队，专业名家实力作曲，专业音频制作16年。本店为您提供高品质的音乐伴奏文件。喂，大家好，歡迎又嚟到在晴朗呢一天爆粗，唔知道第幾集嘅異形嚇，咁咧就承接上一集嘅異形咧，其實異形唔叫異形2啊，係嘛？阿黃天同我講係，嘛，因為套戲個戲名係叫 Alien 同 Aliens，係啊係， OK， 即係佢唔係異形2，唔係異形2㗎。咁第三集係 Alien 3啊，係啊，咁但係 Alien 冇 2嘅理論上。係咪？係啊，佢嗰套叫 Aliens 啊嘛，眾數係啊。OK， 好多隻大製作啊！呢套好多隻係大製作，係真心我都覺得。咁你第一集同第3集都係得一隻啫嘛。係啊，第2集都係幾隻咯，10隻咯，10零隻。咩啊？通第四集啊，第四集係困住咗嘛，喺個 lab 嗰度。係成日錯晒啊！啱先講啊，咩啊 ？AVP 咯，一早已經有異形。點解第4集就防生化，所以特登整架船喺老遠離開地球，老遠研製使乜？一早已經有人喺嗰度，一早北京已經有啦。屌你老母，真係錯撚晒，真係。係咁，第2集點咧？點樣完善咗佢成個異形嘅宇宙係嘛？係啊，佢完善咗成個月，係啊，即係因為詹士金馬倫佢就上一集講咗啦，下面睇又可以睇翻啦。之後即刻自己腦補咗成個故事出嚟。係啦，因為佢覺得個故事就淨係賣經律，太唔夠。係啦，唔夠，因為佢都要諗下個異形究竟點樣出現㗎。即係你諗下，其實詹士金馬倫咧，你睇翻佢新嗰3集。嗰度叫咩？阿凡達
嚇你見佢都係要講晒成個世界觀㗎，係佢係中意啲美嘅，係。所以佢就腦補咗。但係其實你咁講，Riley Scott 就爭嘅，因為你就即係騎劫咗個故事，係啊你幫我係啊寫埋，關撚事我點寫？係啊之後係我噶嘛，係嘛？係啊，冇錯啊，係咯，所以佢咪之後咪拍翻前傳咯，嚇我就又要點樣都喺你前邊，係啊屌你老母，喺前面你後邊點改關我撚事係啊？我屌你喺前邊，我睇你點改，就係咁啦。即係鬥氣嘅就真係有時啲導演都係有啲藝術家脾氣，咁藝術家係真係我明嘅，係有啲係會係嬲㗎，執着係真係嬲㗎。即係我啲作品俾人改咗，係啊，即係因為咁講，就算列尼斯國佢冇諗住拍第二集，但係當佢收得嘅時候，佢都真係想諗下點樣再寫落去㗎嘛。但係就俾你詹士金能騎劫咗咯，真係騎劫咗。佢喺佢嘅角度睇啊，你要係啊。但你都要講啦，佢唔係編劇㗎，人哋嗰個先係㗎嘛，佢執翻嚟。第一集係嗰個唔記得咩人，係啊嗰個人寫啫。但係之後佢要再寫就係詹士金馬倫，唔係阿列尼斯國自己寫㗎啦嘛。哦所以之後個世界啊、聖約嗰啲全部都係列尼斯國㗎，就唔 OK 關嗰個第一個嗰個叫編劇嗰事㗎啦。係啊。好，我哋出張槍嘅相先啦，我考下你啊，好唔好啊？嚇，等等啊！第一張槍係呢張，好放出嚟，唔好諗咁多。咩 plasma 唔好諗咁多gun係嘛？呢支咪就係佢哋當時用緊第二集用緊嘅槍。係啦，嗰啲陸軍用啊嘛。係啊，你知唔知呢支槍原型係咩槍啊？我而家就俾你估下。呢支真係嗱，呢支係肯定係科幻片啦，改出嚟㗎啦。係啊95發邊有咁多個彈夾？係啊。唔知啊！你知唔知呢支原型本身係咩槍改出嚟嘅？唔係好識你識嘅，你一定識嘅，你熟嘅。喂，同埋呢支槍正嘅喎，有啲似 shotgun 喎。呢支槍正個無殼彈喎。嚇，即係我唔知佢哋當時嘅原理啦，即係總之呢槍你見到冇彈殼跳出嚟㗎係啊嘛，係啊係啊。跟住下面又有個 shotgun 位就係射榴彈炮係啊喎，係啊係啊。正嘅喎呢支嘢，呢支真係我好中意其實呢啊！槍。你真係問到我，真係唔識喎。好，跟住然之後你可以開張相，你就會知啊，呢張相係隔離嗰張，哦你睇下，Thompson 改出嚟啊！係啊，你喂，有睇下個啲難聯想喎。你唔係啊，你兩張拼埋啊，你兩張拼埋啊，你睇下個手柄個上膛位，手柄上膛位個槍嘴，你冇咗個木柄，個槍嘴冇個木手握，嚇，係啊，係呢支嚟㗎，係呢支嚟 OK 㗎，成支都係呢支嚟㗎。咁啊，我本身就好中意呢支嘅。嗰陣時咧，我又玩電槍㗎嘛，玩嗰啲即係嗰啲 War game 嗰啲電槍啊。哇！我嗰個年代我唔係玩 AK 咁咩？應該咁。我梗唔係玩呢只啦，我梗係我嗰陣時買M4，嚇，我有好多槍㗎，M4啊，SG 而家仲有冇啊有喺度啊，SG1啊，M14啊，啊玩得好。 ，M14、SG1、MP5 嗰啲一定有啦。跟住然之後我就係想買呢支二型槍嘅，跟住嗰陣時即咧係你講買 M1 定唔買係二型槍，二型槍我 M1 我唔會買拎啦去。打氣槍啊？有支咁嘅唔係，我嘢，想收藏，有㗎有㗎，咁撚過癮啊。想收藏啊嘛。所以我咪知道係呢支改出嚟咯。因為當時廣華街咧就有間鋪頭咧，第一間咧就改咗二型 M1 槍，做就擺咗出嚟。我見到哇正喎！哦，跟住我你意思係即係冇發行商整，佢自己自行整開頭係，跟住之後有發行商，開頭有發，之天後有發行教喎，真係。哇！你知唔知我嗰陣時啊？嗰陣時係講緊2000啦，2000年左右啦，8000蚊啊8000蚊呢改咗嘅槍，係啊，改咗呢未支啊，改應該係2000幾咯，正未改常一支1000幾氣咋，槍千蚊1000蚊到咋改咗。嗰陣時未有國產貨，即係都係玩日本仔，咪2000咯千幾千零蚊啦， 2000千零蚊啦，哇8000蚊啊！你都佢改唔係，咁你買但佢改到好精美喎。我嗰陣時去嗰間鋪睇，咁你佢我冇買，太貴啦。我嗰陣時都大佬好細個啫，仲買咗點捨得拎出去玩啊？撞一撞冇㗎，唔會會攞出去玩㗎，我哋型嘅咋，收藏啊，即係諗 OK 住。同埋佢咧，佢嗰個跳彈嗰個咪跳95個字個數字咧，跳會跳㗎。佢試俾我睇，佢個8000幾蚊值㗎，跟住撳掣，滴，哇！嗰個數字喺度跳，好過癮㗎。但係當然啦，佢跳到去00，佢又好快，即係如果你唔放手嘅話，佢係翻99。就總之你撳實呼咧，佢就不斷喐咯，個數字，但好正喎。 8000蚊喎，大佬。誒嗱，跟住之後我好似喺
我諗10零年前啦，10鬆啲年前啦，即係官方出而家嘅手信，OK 係官方出就幾錢啊2000蚊度。哦，咁啊舒服好多啊！但係就價錢係擺設啫，用得㗎，又係咁跳㗎，好過癮㗎，入 BB 彈㗎，係啊，正喎，好開心㗎。不過我到最後都冇買到。屌真係講，但係你好多槍㗎咯，都唔爭我知，點解唔買啊？但係就係因為呢個係我個夢嚟嘅，但係因為10年前嗰陣咧，我就覺得我好似冇乜需要啦，即係唔玩槍啦，係啊，我已經唔玩啦。咁啊大個啦嘛，係咁咪唔關大個事啊，而係留翻啲遺憾俾自己咯。係咯，即係我細個都想買 Jordan 11㗎，但係嗰陣時啱出嗰屆，跟住啱見到公牛贏，諗住買可佢1100蚊變到1600蚊，撲街好辛苦儲完錢，撲街又冇得食飯，跟住唔想買算啦，就放棄咗啦。之後就一路咁有鳩佢咯，我就冇買啦。係咁㗎啦。跟住我哋睇第二槍，又俾你估下。嗱，唔好睇咁多相啊你啊，你淨係唔係呢隻，呢支係呢支我知啦，呢個因為我唔你立到係嘛？係唔係有人講過？你真係知嘅，上網有人講過，你真係知嘅。上網有人講過，抄嗰支 MG42 咯，係啊，攞埋支 MG42 出嚟啊！你都既然都知啊，擺喺度兩張拼埋一齊啊！呢支咪就係啲大槍咯。係，有兩個人用啊嘛，我記得。一個就大隻佬，一個就女人。女人係啦。嗰個女人好咩啊？好深刻啊！睇嗰套戲嘅時候，係超深刻佢。好型，好有型。係啊，就呢支改出嚟嘅咯。咁但係我覺得佢又係嘥氣嘅。呢個似啲喎，咁啊真心。咁呢個係似過頭先嗰支。嗰個包到好多啊嘛。係啊，難估啲。裝咗好多嘢上啊嘛。好，就咁嗱，呢度武器講到呢度先，跟住我哋講。呢啲全部係詹士金馬倫度㗎。係啊！哇！係啊，咁佢都諗咗好多。咁啊係咯，即係唔同咯感覺。我哋睇裝備啊！睇裝備。我哋今日睇裝備啊，好多裝備睇啊！首先睇下佢哋啲劇照先啦。你睇下，即係兩張鋪出嚟，連埋嗰張係啦。就係嗰個飛機啊！係啊，我都認到。喂，咁啊，真係講真，你問我啊？我唔係好識嗰啲咩深度，係啊！你問我深唔深度，我唔撚知。講型我就一定我中意睇呢套。第二集劇我都第一集劇我都驚嘅，咁爆啲嘢出嚟，我最初都驚。我細個睇嗰陣，但係即係你有種屌你有冇唔撚射嗰啲異形嗰種感覺。呢套係有得打，係嗰種一味就要走要驚要避，好撚慘。嗱，我話俾你聽啊，我好細個睇，我係睇異形2先嘅。明珠台，我都係明珠台睇嘅，咁我好中意睇嘅，我好中意呢套電影嘅。跟住有一次咧，唔知幾時有翻播異形1，咁我見到哇異形喎，梗係睇啦。我都唔知我唔知我睇第一集，即係我第一次睇嗰套係第二集嚟，我唔知嘅，從來都。咁我見到異形咪有睇咯，跟住睇到佢喺個上一集講嗰個肚度爆嗰隻嘢出嚟咧，哇！我嚇到我就叫阿媽，我話：哎呀，我唔睇啦，熄咗佢。跟住我就以為嗰套係假嘅，異形唔係咁噶咁，因為喺呢套我係冇見到嗰個場面噶嘛。有無線 cut 咗啦，佢得一幕啫嘛，喺黐咗埲牆嗰度，黐咗埲牆嗰度者嘛，發現。但係我唔知我冇留意定係點啦。總言之就我覺得冇問題咯呢套，但係我睇第一集嘅時候我就好驚，我就熄鬼咗個唔睇，我以為係嗰套係假嘅。因為我嘅概念異形係好大隻㗎，唔會一個肚爆出嚟。唔係因為佢係喺個 lab 度靜晒所有人，係驚啊！真係驚，我真係驚。爆出嚟係，我真係驚嗰陣。哦，其實我哋個 friend 阿 Ron 成日都用呢招溝女嘅。係咩？即係點啊？咩啊？扮異形咯，佢覺得好笑嘅，成日溝女咧。咁都得？溝啲靚妹仔咧，咁樣伸隻手入件衫入邊，伸出嚟，跟住個人咧就配埋嗰種爆死嗰個動作，咁樣反白眼，咁啲女真係搞嘢喎，覺得好撚無聊，但係啲女最後都係會笑嘅。其實呢個世界就係咁撚現實，你唔好覺得戇鳩，你做啲戇鳩嘢，即係其實都有人會覺得好笑，跟住就會受㗎啦，屌老母就係咁簡單嚇，係啦。好，喂，跟住我哋睇啲裝備先啦，因為呢套戲我覺得係要介紹啲裝備嘅。直頭賣模型啦，我覺得係，我有好多模型啊，啱俾你睇，啱俾你睇，我好多模型啊，呢套嘢好，因為我好中意呢套嘅，其實，因為我真係中意，哇，打異形真係 very good 啊！好啦，我哋睇下面落低啲，介紹車先啦，哇，呢個車我中意呢個車多過架飛機喎，係，我唔知點解我好中意呢架車喎，應該裝甲車，係啊，呢個車又知唔知喺邊係咩改裝嘅？吓？你唔知啊？你架車真係唔知喎。
呢架車啊，睇下仲有冇啲橫打橫嘅，我唔知有冇啊，我睇下先啊，我有冇俾其他車嘅相你睇啊？冇喎。咁開我模型啊，開我一張模型睇下先。打橫呢第二啊，呢個咪成架係啦，成架睇到。嗱，咁呢張就係我自己整嘅模型嚟嘅。嚇！但係呢個車咪就係跟翻電影嗰個車咯。OK。係啊，咁呢架車其實係機場嘅車嚟嘅。哦，機場我嚟插落架飛機嗰度，係啦，拖架飛機嗰所以就好個大碌扁嘅，好大架，好大個碌嘅，係啦，就係咁樣咯，就係呢架改裝出嚟嘅。咁都諗到啊，咁犀利。係啊，但我覺得好靚喎，改得。係型啊，裝甲又厚。上面嗰兩支可以刪咗我個模型先，睇翻因為車頂嗰支炮可以收埋，打橫收埋，因為高得滯啊。入去係啊，第一入去嗰個閘嘅時候，跟住然之後下面嗰兩支係火神嚟㗎。嚇係睇到機槍同埋大炮。6連裝。係啊，正啊呢架嘢。又賣到錢。又賣唔係我咪俾佢呃咗咯，所以開心死嘅真係。跟住睇埋架飛機啊！哇！即係我覺得成個即係可能我細個啲情意結啦。哇！唔係睇我模型啊，是但啦，睇模型都得㗎。哦 ，OK。睇模型啊，模型仔細啲添啊，啲劇就冇咁多添啊。呢架飛機又真係正啊！俾幾張飛機。喂，其實阿凡達嗰架係冇啲似咧？講下有啲似喎，係嘛？你而家諗翻，其實係有啲似。嗰個飛機頭似咯。係啊，嗰個駕駛艙嗰位有啲似㗎。你而家望翻，直頭係一樣添啊！可以咁講，係啊。撲街咁撚慳水條。咁啊，呢啲都係我自己整嘅模型啦。咁呢個模型我當時係幾時話買嘅咧？疫情嗰陣買嘅，因為疫情戇鳩鳩喺屋企唔知做乜鬼。先嚟玩異影，但係睇咗好耐啫喎。唔係啊，就係因為唔使翻工啊，跟住先上網抄嘢玩啊。跟住先至抄到英國嗰邊有 Fox 出㗎，即係Fox 嗰個電影公司自己出㗎，跟住咪抄嚟咁咪買咯。哇，好貴啊！呢架飛機成1400啊！但係呢架個比例其實1:48啦，係我諗一隻貓屎咁曬大啫喎，係嘛？唔係，呢架飛機好大架㗎，好大架㗎，40 cm 啊，差唔多。40 cm。你睇到後面隻貓㗎？哦，係喎，見到隻貓啊？哦 ，OK。係啊，咁我俾佢嘅。點解咧？我諗住喂 Fox 出都應該 OK 啦，即係你自己出翻。咁我一套買噶嘛，連埋架車，連埋架飛機一齊買。1400蚊一套。唔係1400蚊架飛機，600蚊架車啊！哇，2000蚊喺度。哇！跟住，唔緊要啦，寄過嚟啦。咁佢係好抵嘅，佢5蚊shipping 係啊5蚊啫，即係50蚊啫。咁啊是但啦，咁啊其實唔係淨係佢哋嘅，我仲有啲兵嘅，一陣間可以睇下，有啲兵仔有啲異形嘅。咁我諗住。你唔會錯噶啦，架車一定係收到入架飛機度噶啦。唔得，收唔到㗎，我真係火都嚟埋啊！佢個倉開得咁嘅飛機？開得㗎，有個倉㗎，但係架車入唔到去嘅，黐線㗎，我真係即係啱比例。係咯，其實我覺得你唔爭在啦，你要做你做埋佢啦。咁架車要細啲咯，變咗可能賣唔到6嚿咧。如果再細啲啊，咁我寧願你架飛機大翻少少啦，再賣你2000。其實真係爭好少㗎咋。佢點解唔俾我入埋？爭咁少，你做埋佢啦。咁應該有人屌喎上網，你唔會為。我冇睇啊，我冇睇到啲評論啊。好，因為當時係坐喺呢架飛機度，跟住落呢架車登陸嘅嘛，覺得好型嘅，衝入去嗰個。不如使唔使講下個故事？其實好多人都知嘅，雖然係咯。個故事咪就係佢哋嗱雷寶利咧開頭咧就揾翻佢啦。係。咁跟住然之後咧就。咁啊嗰啲擾攘嗰啲唔講啦，總言之就帶咗海軍陸戰隊就去咗 LV-426登陸。其實就係第一集嗰個星球，但係佢就即刻屌，點解會有人喺嗰度住嘛？我記得雷寶利就係啊。嗱，因為咧佢咧就係講個故事咧，就講嗰個改造咗個星球啊。嚇！因為我唔記得咗雷寶利瞓咗幾耐㗎嘛。跟住個星球已經改造咗，本身咧第一集咧你見佢係要着太空衣入去㗎嘛，冇空氣㗎嘛。係有大氣，但係冇氧氣俾佢哋，即係生存唔到噶嘛，要戴頭盔噶嘛。跟住第二集就講已經改造咗嗰度嘅大氣成分，然之後就唔使戴頭盔。幾撚犀利喎！係咁個故事嚟嘅啫，係啊。喂，咁如果講到呢度就唔好睇模型住啦，一陣再分享啦。俾條片大家睇下先，因為咧有條片咧係套異形第二集電影冇公開到啊。我唔知會黃標咩？會唔會啊？唔知啊，版權邊條啊？唔會嘅，應該唔會嘅，好蒙啊！長嗰條啊？睇下先，睇下先，呢條啊，呢條，放呢條出嚟。嗱，呢度咧就係好蒙啊，應該冇仔，你唔好放咁大咯，咁咪得咯。呢度咧就係可唔可以閂咗聲？
得係啦，5分鐘喎，想跳。但係唔使我哋繼續講咪得咯，由佢 Okay 由佢度播啦。咁刪剪咗，你講係佢嗰個人揾到啲蛋啊嘛。係啊，呢度係冇刪剪咗電影係嘅戲院冇嘅，但係你有冇睇過？ cut 之後有，我都係上網睇 YouTube 有人擺有擺上。上去睇過，我都係嗰度剪落嚟啫嘛。咁你可以放翻大少少都得嘅，因為而家係咪黑色個 screen 啊？係啊，因為你背景黑係啦，咁樣其實啲人唔會搞你嘅，唔會搞你黃標啊。你跟住啦，嗱呢度咪就講佢個嗰度其實係已經殖民咗人喺度噶啦，係啊有200幾人喺度做緊嘢嘅。咁呢度就係佢哋相安無事啊，當時未發現有異形啊。係跟住咧就係因為咧發現 U 型嗰架太空船咧，就係第一集出事嗰個太空船，啊即係落咗嚟嗰個外星人太空船。咁佢哋就發出信號喎又，咁然之後佢哋咧就派咗一個家庭揸架車去睇，就所以頭先嗰架車就開閘咁啊出咗去出邊啦，即係出咗啲因為佢都有分安全區同埋唔安全區嘅，咁啊集起咗自己安全區，咁啊出去探索啦咁樣。咁之後咧就嗰一家4口啊定3口，哎呀我都唔記得咗啦。嚇，總言之就有個就個靚妹仔嘅，靚妹仔係咁尖叫嘅。咁跟住然之後佢阿爸阿媽咧就入咗去太空船，然之後就俾抱面蟲捉咗個老豆。係跟住然之後咧就的上車，然之後就翻去呢度就出事啦，即係翻去呢個即係基地就出事啦。咁咯，咁呢段就完全係冇播到嘅。係咯，點解咧？其實都幾重要。因因為佢如果睇電影或者電視重播版，基本上係一開波就講嗰個就已經落去㗎啦，冇咗聯絡，所以派你哋去嘛。啊中間冇講呢段咩事。我諗係咪嗱？太長唔會咯，5分鐘啫嘛。你而家呢度都係呢段，係咯。我覺得唔係爭5分鐘，我覺得係可能詹士金馬倫想保持神秘感，會唔會咧？即係一嚟就打仗衝落去，知道有嘢係啦， OK 就唔好話交代啊，一家4口啊，係啊，咁就唔好交代佢哋咁多個故事後個背景啊。咁你變咗啲人，可能你當佢可能係想諗，我估㗎咋。如果以導演嘅手法就係，如果我當呢套係新電影去拍，我就唔好交代呢段，係甚直接就又落去打，就等啲觀眾睇嘅時候咧，一路都未有嘢咩，係唔知發生咩事，係係啦，咁就有個神秘感。OK，我估啦，我估應該係咁樣咯。係係啊，咁啊係，如果唔係變咗太塵鋪直係啊，就會太簡單啦。嗰隻飛船係啊，飛船啊 U 型嗰架咯。係咁就係啦，去咗 LV46啦，跟住就係啦，咁啊呢度出事啦，咁啊講咗啦。咁啊跟住我哋都繼續俾啲未公開過嘅片俾大家睇下咧。呢度可以有冇得可以飛遠少少啊？係啦，飛喺度飛住睇啊！嗱，跟住佢就走入去啦，一路走入去啦。係。咁呢個個女冇入去，個女冇入去㗎，個細路仔都冇入去嘅。佢兩個但係細路仔冇講喎，之後點啊？應該死咗㗎啦，得翻佢生還啫嘛。係啊。因為呢段5分鐘就淨係交代佢哋事發經過、出事，然之後即係點解會出事呢個星球就係咁啫嘛。其實我覺得都係嘅，唔交代好過交代啦。但其實係咪啲蛋？如果即係佢個邏輯就係我哋冇人行埋，佢係佢唔開㗎，唔開㗎。咁即係其實係安全嘅，一路都係理論上係你唔搞冇生物喺附近咧，佢又唔會出嚟，佢感應啊佢就永遠都喺裏邊。係啊，佢咪休眠狀態咯。 OK，咁啊咁咯，跟住然之後你睇翻下，入咗去跟住好快，跟住佢已經出翻嚟㗎啦，講佢係啊。個哥瞓咗，個哥都唔知個哥定細佬都冇交代。翻嚟啦，翻嚟啦，出咗事啦，係啊。叫佢翻屋企啦，個老母啊，唔係啊，喺度 call 救援啦，跟住咧吸住咗啦，係啊，咁樣吸住咗啦，咁啊完啦呢度啊，咁啊呢個靚妹成場喺度嗌不停係不斷叫。咁佢係 cut 咗嘅話就好啲咯，如果唔係又變咗啲人一落去就已經知道發生咩事。係啊，就神秘感啲咯。係。咁跟住就去睇第2個 shot，我哋嗱其實我唔係呢個啦，嗰個槍嗰個係啦。我哋當嗱，大家應該係唔好意思啊，唔緊要，越整係。大家應該係當即係已經睇過套戲啦。咁呢度就係講佢哋呢度又係 cut 咗我 cut 咗㗎，cut 咗㗎。睇過，我都上網睇翻，因為我都有 loop 第2集，係嘛我都有睇，好睇嘅其實。呢度就係講佢哋喺第一次入去嘅時候咧，咪死好多人嘅，跟住佢哋就死守喺個 control room，係啊 control room 度，跟住然之後咧就燒晒嗰啲焊晒嗰啲門㗎嘛，咁啊出邊擺咗呢啲咁樣嘅自動機關槍，係。
咁啊，但係佢就電影版 cut 咗 cut 咗嘛，係啊直接話點解啲嘢越嚟越近，我明明閂晒門，即係衝入嚟乜都見唔到，係啊就喺天花板落，係啦。咁其實係咪即係想表現係高智慧咧？係。咁佢 cut 唔 cut 呢個有咩關係咧？其實咧，佢應該個故事，我估佢係呢度行正路，異形咧死咯，死啊入唔到去，所以佢就諗佢哋第啲行喺上面路啦。。所以我唔明佢呢度點解要 cut 咯？點解要 cut 咧呢度分零鐘啫嘛，係啊，又 cut。分零鐘啫嘛。 Why？可能佢覺得冇意思啩？因為嗱呢度佢咁啱又冇晒子彈，得翻10粒啊嘛。係啊，都唔埋你啊嘛。都唔埋你但係咁個異形唔會知你冇彈噶嘛。係啊冇錯啊。佢就見你啲槍喺度，哇死咁多人，我就唔去噶啦嘛，應該係啊就唔去咯嚇喺佢嘅邏輯上一集仲係曉打字添，大佬你咁樣射我梗係唔衝嚟啦，係咪？即係喂阿大 Sir 叫大家衝鋒，屌你對面有支 MG42 掃緊過嚟，梗係叫啲迫擊炮轟咗個屌你機槍手我先上啊！點上你幾多人都死，大佬係嘛？啱同佢擲行喎，係咪先？守住條擲行兩支機關槍。係咯，邊一個啊，大佬你過啦，屌！但係我唔明啊！嗱呢度我都唔解釋，幫唔到佢解釋，我都唔知點解佢會 cut。純粹 cut 咗，唔知點解。可能係咪冇乜氣氛啩？即係你要人打個氣氛好似係。唔知咧。但係你分零唔係鐘，可能人哋會 question 你有啲咁嘅槍，點解唔擺得幾支啊？咁使乜啲人咁撚辛苦啊？可能都會驚製造反駁。嚇會唔會？你係啱嘅，你啱。我覺得你可能即係你咁容易有啲 sentry gun，屌你老母每個 point 都擺啊，使乜擺啲人又去死啫？屌你！係你架船咁撚大，得2支槍冇嘢嘛？係咪又俾人咁問係啊，跟住冇理由冇彈換啊嘛？係咯，咁啊咪咯嚇 OK 可能係啦。仲有條片嘅。咁好啦，呢度咧就呢條睇埋，唔好睇住啊，哦唔緊要啦。唔好睇住，得講咩？我哋睇埋啲裝備先。呢集其實我覺得都係分享啲裝備，因為上一集都講咗啲票房啊係嗰啲嚟，大家未睇就翻去睇下啦。即係嗰啲票房啊，佢哋點解會揾阿詹士金馬倫拍第二集而唔揾翻列尼史葛咧？咁樣好係啦。咁我哋睇下呢度下咧，睇下呢啲精彩畫面，其實好正噶。我覺得呢套戲咧擺晒出嚟咧，哇，好鬼正啊！呢段每次2張咧，咁咪好逼喎。好啊，咁2張咯。呢兩個咪就係大槍佬咯，係大槍佬大槍婆，最型。哇，型到喺嗰間房最初話唔俾開槍嘛，係啊係啊屌你佢兩個冚家鏟坐都有味啦，屌你諗乜死係啦？啊，唔係最衰係第一個噴火槍，哦，燒咗自己有嘛？唔係噴火咁有個人未死，嚇跟住佢有個人揸住支噴火槍嘅嚇未死，跟住然之後就諗住救佢，嚇然之後爆咗個異形仔出嚟嘛，哦，係喺個肚爆出嚟嘛，係啊跟住燒話佢佢抽筋嘛，跟住攞火燒佢嘛，一攞火燒佢咪就所有興都醒晒係咯，係因為佢暖咗嘛，嗰度個氣温唔同咗嘛，最衰如果嗰度攞槍bắt佢又唔同啊，可能咪冇事。我記得個隊長係黑鬼添，個黑鬼隊長係個黑鬼慘死啦，個黑鬼好似成日都要聽指令，係啊沙子佢唔聽指令，佢完好似唔識做嘢咁樣。好快已經跌咗落，唔知邊兩度瓜撚咗啦，好似係，佢咪就係掛住聽指令，撳住隻耳仔嘛，係聽唔到，係跟住上面有隻嘢撲落嚟啊嘛，係啊，又睇下你啲相好正嘅呢套嘢真係，呢套係真係經典嘅，我係中意呢套嘅。喺呢度燒啊燒，燒老母啊呢個，哦唔係，咦點解佢呢咩啊個見到老母喎？呢個唔係老母嚟呢㗎。嗱，我頭先上一集咪講咗咯，異形第2集係一格格㗎個頭。哦，啊係喎，一格格㗎，唔係成個圓滑㗎，唔係成個圓滑頭㗎。第一集就圓誒滑，哦就係性暗示或似龜頭，係啊，J 啊嘛，J 頭啊嘛。好，哇，真係正嘅。嗱，我咧又好仔細去睇過佢哋嘅編隊嘅，係佢哋係4人小隊嚟嘅嚇， ，4人小隊。一個揸火槍即係8個人啊 total。 ，total 8個人2隊2 team 人嚟㗎佢哋。哇咁兩個其實好撚少人嘅喎。係啊，嗱，佢哋個編制咧，我就有睇過啦。一個少尉啊嘛，嗰個最冇用嗰個咧，係大隊嗰個新新紮係定係中尉定少尉啦，總之新紮上去嗰個啦，係啊大隊嗰個。跟住沙展咧就其實係黑鬼咯其中黑鬼就其中一隊嘅大佬嚟嘅。跟住阿希斯咧，即係個男主角而家呢度係係啊教佢用嗰啲就槍係另外一隊嘅大佬嚟嘅，有2隊嘅。 OK 係啦，咁佢係下士嚟噶嘛，咁跟住就2支衝鋒槍，而家見到呢隻，跟住就1支大機槍，係跟住1支噴火槍就一隊嘅，
哦，係啊係咩有編制嘅？有編制㗎，即係有呢度兩支火槍喎，兩兩支火槍，槍兩支火槍係啊，所以呢度嗱呢度係一隊人嚟嘅，兩支輕右邊係兩支衝鋒，中間啊大槍，係跟住然之後踎喺度嗰個咪好似係黑鬼咯，哦，跟住然之後隔離再左邊已經係第二隊人嚟㗎啦哦，希斯嗰隊㗎啦但，其實都好荒謬，得八個人，黑鬼係啊，即係佢諗啲裝備勁咯，可能黐線。好又出下第啲相啦。睇下仲有冇相先，差唔多啦，可能啲裝備差。喂，跟住嗰度食 shotgun 啊，嗰幕你有冇印象啊？落一落，呢度左下。哦，喺架車度有冇印象啊？呢個有，跟住酸汁係咪呢度係第一幕出現咧？第一幕啊，係咪第一集都冇講過有酸汁？呢個唔係第一集有講。有啊，喺抱面蟲嗰度咧，佢咪罩咗個頭嘅，跟住想剝出嚟，咪攞鋸佢，跟住之後滴咗啲即刻乸溶個地板嘛，跟住就唔搞佢啊嘛。哦，第一集有講嘅。呢度咧係叫做喺呢一場戰爭我冇記錯就應該係第二次拿酸汁嘅。第一次拿酸汁咧係個重機手，因為兩個重機手因為嗱呢一幕咧係講阿雷普利揸翻個車撞入去救佢哋啊嘛。咁跟住然之後咧兩個重機手一男一女，女嗰個咧就尾二，男嗰個最尾。係跟住佢射到最尾射到冇晒子彈，拆咗嗰個盔甲，連嗰支槍掟落地下。跟住其實個尾二嗰個女重機手咧就已經啱啱上咗車㗎，俾人掹咗個背脊，掹咗佢上車，佢仲望住最後嗰個係佢 friend，佢個 friend，跟住然之後隔離有隻燃彈出嚟，佢就即刻二話不算就就射佢，跟住啲嘢就濺咗落去，啲血啊濺咗落去嗰個重機手嗰個最尾嗰個度，跟住就嗰度冇激動啊嘛，講佢，跟住話佢死咗㗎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就。搞咗一輪喺個又唔閂門啊嘛，因為佢想救翻佢，搞一輪跟住先至呢隻異形先撲出嚟啊嘛。跟住 Hex 就走去用啲 shotgun 打爆佢，就彈到一身又係咁樣。所以佢哋就嗰刻先知道有啲咁嘅嘢嘅。好，都幾核突到個嘴嘅真係。係啊，嘴中嘴咁係第一定第二集？第一集都有啦，嘴中嘴喎。第一集有㗎啦。但係即係其實金馬倫都冇乜改佢嘢。冇改佢嘢嘅，係加嘢咯。喺佢嘅嘢上面加上去，加異形老母，加異形親衛隊，親衛有陣間俾你睇啊，係啊，成個體系佢加，即係成個異形世界觀出晒嚟嘅。跟住我哋應該都裝備睇差七八八啦，係咪碌到最底嘅嚟㗎？差唔多啦。哇！呢兩個俾埋啦，呢兩個嗱呢度一隊人啦，即係其實佢哋叫做一隊，不過就分咗兩個 column， 係啦咁樣咯，係咯，一隊人嚟嘅其實。嗱，你見到後面其實有3個跟住佢嘅個重機手。嗱，呢個嗱最右手邊你可以放大呢張啊，放大呢張，係啦。最右手邊你噴火槍咯，見唔見到個罐啊？見到。跟住後面嗰兩個就係衝鋒槍咯。係。咁啊4個人就行先咁樣，即係佢哋行先咯。咁啊去開嗰道門啊嘛。係佢哋第一個入去噶嘛。咩都冇啊！一開頭好安靜，好冇嘢驚。係。好，跟住睇埋最後嗰條片啊，搞笑。咁喺呢度咧就係、大家睇下發生咩事先啦。我再解釋啊。記唔記得呢個人啊？呢個咪牛底怪嗰個咩？係嗰間公司寄過嚟嘅，要帶啲異形 sample 走嘛。係啊，係呢個咯。想害啊咩 Ripley 噶嘛？冇錯啊。後尾跟住俾嗰啲喪屍天花板嚟嘅時候，佢自己走。你見到咩㗎？俾個炸彈佢。係啊，你記唔記得佢哋個俾個炸彈佢？即係呢度咧，呢一幕咧，其實又係 cut 咗嘅。哦，冇㗎。我都係喎，好似冇咗㗎。因為我記得係佢匿咗喺個房度，跟住撞到嘅異形，跟住就完㗎啦。佢已經講係死咗，但係其實唔係嘅。你再飛啊，再飛啊，好短啫呢度。佢就係。佢去救阿靚妹嘅時候，就撞到佢原來張住咗喺埲牆嗰度，佢都仆街㗎。跟住佢就叫佢：你救我啦！你救我啦！咁樣佢好慘，好辛苦啊！咁樣跟住然之後，雷普利就係：你吔屎啦！咁俾個手榴彈。佢唔係應該同佢講：你唔係好想要 sample 咩？你咪有咯你。唔係你睇佢啦，佢俾個手榴彈佢，你自己搞掂啦，拜拜。咁我撳掣啦，而家炸埋雷普利。係啊，佢應該同佢講嘛：你成日都想要 sample，你有啦，你翻去啦。佢成日都話要帶翻去，救我出嚟，我先翻到去㗎。你撳啊，真係出嚟㗎啦！屌你老母，
就係咁咯。咁呢度又係 cut 咗嘅，因為可能太無謂啊，其實真係好無謂。但係唔係喎？呢啲大快人心㗎嘛，啲先唔係咩應該？其實嗰下即係喺間房度開咗門，跟已經當死咗住當死咗，其實都大快人心㗎啦。不過即係你其實咁樣會有少少影響咗阿雷普利個形象咯。即係變咗太閪嘅。係啊，太閪啊！你如果我俾個點解夠靚妹唔揸夠佢？係啊，咁樣咯。因為我記得係唔係咧？有冇救啊？冇喎。冇救咩啊？佢都好似見到除咗呢條友，好似仲有其他人喎。我記得佢都見過，張住咗啲人有冇啊？冇就係見到靚妹就救咗靚妹。即係你講救靚妹嗰幕啊嘛。係啊冇啊，冇見過。就係淨係見到靚妹。係啊。好，咁我哋最後講下異形老母啦，俾隻老母睇下啦。嗱，呢度兩張啦，係啦。咁當然啦，呢個異形老母右邊嗰張係唔係第二集嘅？不過我就係攞呢張係清晰啲俾你睇。呢隻好似 AVP 嘅呢套，但係同一隻嚟嘅異形老母嚟嘅。即係 AVP 就冇改佢，冇再整特別，就一模一樣。一模一樣。有可能啲紋理有少少唔同啦，幾個頭都有少少唔同啦，但係都係咁樣啦，大隻啦。咁左邊先至係正式異形第二集嗰個異形老母，佢有個即係有條尾嗰條嗰個腹部咁樣，係啊，就屙蛋噶嘛。係啦，咁佢要甩咗嗰嚿嘢，佢先至可以走到出嚟打交咯。係啊，嗰條腸。咁呢個就係占士加落去，占士金馬倫加落去，亦都係列尼斯個最唔中意嘅位。點解咧？咁你騎劫咗佢個世界啊嘛？咁啊係喎！如果你睇佢嗰啲咩黑水啊嘛，係啦，就係啲蛋係邊個整出嚟噶嘛？培養出嚟嘅嗰個機械人。我都唔知啊。總之都係上一集都講，我話佢嗰啲咩聖約嗰啲，我真係麻麻地，我睇一次啫，全部都我都冇乜印象。咁係因為你係詹士金馬倫派啊嘛。係咪可以？如果咁解釋嘅話。我中意呢套咯，唔同流唔係我中意，應該咁講，我中意佢第一集同第二集，但係第二集我中意多啲咁咯，異形咁咪係咯，總之我麻麻地我覺得。我就係記得最新嗰套外傳啊 ，Rumors 就係嗰句就千古定律嘅。咩啊？嗰個佢咪嗰個人俾人綁住咗嘅，跟住嗰個機械人佢叫翻醒噶嘛，嗰個 Ash 出翻嚟噶嘛。唔記得啦，跟住咧斷咗一半嗰個啊，個機械人問嗰個人同即係第一集嗰個嘛，你救得翻嘅機會率係唔知得嗰10幾嘅，就你殺撚咗佢算啦。係呢個就一定係啱，最理性嘅選擇係永遠都係㗎。你睇下第二集嗰個老豆係嘛㗎，帶佢翻個 lab 度咪撲街咯。係啊，46啊，今日全部跟住第一集又係咁樣撲街。係啊，所以其實個電腦第一日已經俾你個答案係一定係啱嘅，你殺撚咗佢啦，屌個老母！係啊，根本就係咁。但係人係唔理性啊嘛，想救咯一定。但係其實就好慘。喂，唔係㗎，你問我真係，如果我見到呢啲金仔，我真係打死佢㗎，我兜槍打落去㗎。大哥，如果係你嘅 friend 或者你親人，冇啦，兜槍打落我係咁殘酷嘅，其實我就會同佢講：你冇得救㗎啦，痛快啲啦，我留一粒子彈俾你啦。但係佢哋唔知佢爆㗎嘛，佢哋你要代翻佢故事喎。我哋而家後睇就知道一定仆街，係嘛？喺佢個 moment 都想救嘅，你覺得笠住咗啫，唔知咩事罩住個頭，係咯，應該冇事嘅咁。唉，唔知啊，真係唔知。因為啲未知生物係係要保守，好危險㗎，好危險啊，好危險。即係其實而家我成日都講外星人係嘛？即係如果萬一，其實我哋一定有接觸嘅喎。你而家咁講，因為我哋有翻執到屍體啦嚇，有冇溝通唔知，佢未講啦。咁你嗰啲屍體都可能隨時唔知有乜撚嘢菌㗎喎。其實係㗎，理論上係嘛？其實係㗎。嗰啲人執完嗰條屍翻嚟，佢仲入唔入翻嚟個 lab 度呢？個人一撚樣道理嘅啫喎。咁但係你話咁佢哋一定係做足晒啲隔離程序嘅。係咯，但係如果有消毒嘅，我件衫唔覺意勾穿咗咁就地槍決，就會係咁嘅咯，係嘛？係啊，即係如果根據異形嘅邏輯，喂咁危險，因為你唔知有係㗎，你點知其他外星有啲咩？我哋譬如我哋啲星球，我哋都唔想帶我哋啲嘢上去㗎，盡量係咯，都無菌處理㗎。因為如果唔係你就發現咗生命，屌你老母，我自己就可能係啊。同埋可能其實外星人都帶咗啲嘢落嚟地球噶，即係嗰啲菌啊，黑水，唉唔知啊，可能咩咧 ？Covid 咧，黑水 Covid， 唉，可能係嗰啲咧。因為伊波拉係啊，唔係伊波拉早有嘅，不過好難講，我都唔知啊。伊波拉好早有啦，即係最唔中意就係呢個老母，覺得係多餘，因為佢覺得佢
佢幫佢寫咗個即係寫咗嗰個世界出嚟咯。咁但係佢之前套住咗我，係啊，但係佢最慘人哋 buy 嘛，即係個市場 buy 嘛，個市場中意嘛，呢個先鬧交嘛。所以佢咪只能一路拍前邊咯。係啊，再推咁佢而家仲有乜再拍？聽聞唔知佢點樣喎？佢點樣再攝落咧？咁再前轉，但係其實聖約都未講到接到第一集㗎，未接㗎。佢聖要拍嘅都約係拍㗎。係咪先？聖約我諗一諗先。聖約係嗰個機械人又換咗人之後上咗個飛船，我都唔記有得啦。好多個胚胎跟咗佢走嘛，好撚大鑊。唉，唔記得啦。總之好混亂啦，嗰套嘢睇到，唉，我唔知啊，冇乜心機睇啊，已經咁咯。咁好啦，呢隻嘢咧，當時拍嘅時候咧，都係一樣啦。80幾年都係要冇乜 CG，有個人喺裏邊，都係要係啦，有個人穿住套衫咁樣喐咯。係啊，咁下面咧，你見到咧嗱，你見唔見到呢兩張相咧，都見到頭見唔到腳㗎？係因為下面隻腳嗰度已經就係人腳碌嚟㗎啦。哦，即係推佢出嚟嘅要。咁所以就永遠呢隻嘢咧嗱，有全身咩？全身咪唔喐咯，淨係隻手喐咯，佢唔會行㗎。哦，佢行嘅就得上半身嘅啫嘛。一係就淨影腳，係啊，因為正影佢一隻又好似係喎，係啊，一定斬開㗎。又好似係喎，係啊，但係而家新有 CG 就梗係冇問題啦，就成隻畫出嚟啦。係啊。好，轉相我哋睇下機械人啦。唉，呢個經典啦，機械人唔使講。哇，呢個係正啊！你見佢呢兩條友打交咧？一個啫喎。仲有嗰啲啊，嗰兩張都係，呢兩張都係，係啊，呢個最後啊。係啊，都得，唔緊要，幫一幫得，由佢啦，3張啦。OK，嗱，你見到佢咧，其實咧佢係其實行唔到㗎，係咩？咩啊？隻腳喐得㗎，我記得。又係斬開㗎。你見到張相斬開㗎啦，斬開㗎，腳還腳，手還手㗎。哦，真係唔記得啦。吊威亞隻手有兩隻手唔係佢喐㗎，隻手係有條威亞後面吊住佢畫㗎。哦，即係同後邊嗰啲油壓管係冇乜關係嘅，手喐得係。我諗應該都嗰啲油壓管應該都係一啲即係裝飾品，即係裝飾得嚟係有少少掩飾佢哋嗰啲可能後背後啲機器，因為你咁樣亂啲咧，你拍出嚟就會冇咁容易穿崩啊嘛，啲威亞嗰啲嘢。哦，即係佢嗰兩隻手其實係唔係個控制緊？佢喐唔到㗎，人哋控制有兩條威亞吊佢喐㗎咋，係啊。跟住然之後嗱，最尾嗰幕啦，下面呢度啦，佢咪掟咗隻異形落個倉底度啊。呢度咧，因為佢要拍晒全身啊嘛，嚇，所以佢就整咗模型拍。哦，係喎，個人隻手呢度全身㗎咁細嗰度，哦係喎，個人睇到個人係啊望到個異形同個機係啊械人大比例巨人出現，因為呢度佢你見唔見嗰幕咧？佢係影全身，嗱隻腳咧佢咧就凍死咗喺嗰個地下嘅，係，但係個身咧就夾住隻異形就轉身就抌佢落去啊嘛。但跟住個異咁佢要拍形尾就扯埋佢落去嘛，後因為呢尾度拍全身咧，就所以佢咧就打咗樁凍死咗兩隻腳，咁嗰個機械人咧就夾住隻異形咧就真係喐得嘅。咁啊掟咗佢落個倉嗰度，即係咁樣用個模型嚟到整做個全身咯。哇！即係其實諗翻以前拍戲都幾難做到你幾複想要嘅效果，雜，你整個模型出嚟都幾複雜。就而家就撳個電腦。因為而家個問題，我哋唔係去依家呢個你見到係模型，唔係去買嘅喎，大佬係要自己揼出嚟嘅喎，由頭由零開始揼出嚟。仲要攞嚟整爛，其實有陣時都好傷心。係啊，係嘛？我做模型整嗰個人嘅話都係嘛？整嗰啲咩超人嗰啲，哇！我成棟樓起好晒，你個撚樣瞓落去冇嘢嘛？屌你老母！咁咪係咁啦。嗱，呢套嘢就係咁上下啦。即係其實呢兩套都賣座嘅，係啦。咁啊，唔知啲聽眾啊中意邊套啦？咁你有冇睇咩鐵戰士啊？我梗係有睇啦，但 AVP 就冇睇。A.P. 有睇，兩套都睇。總之異形同埋鐵戰士我都必睇㗎啦。爛唔爛我都必睇㗎啦。即係視乎係我係要睇幾多次嘅啫。但爛嗰啲我咪睇一次咯。爛咗未咧？算爛啦，係咪已經拍到 S 之後已經我而家都睇到。但係佢新嗰套，我覺得最新嗰套麻麻地。半個機械嗰個嘛。嗰套麻麻地，但係怪怪之前嗰套印第安人我覺得都 OK 啊，幾好啊。係印第安人幾好啊。但係其實基本上我就係覺得好睇嘅。如果鐵戰士就係第一集，阿諾舒華同埋掹車邊印第安人嗰套。哦，跟住其他第二集喺 New York City 噶嘛。唔得啦，唔得啦，其他都唔得啦，搞唔掂。但係我覺得太撚型，實在可以隱形，即係無撚敵嘅。佢都唔係完全隱形嘅，佢係有啲殘影嘅，好難睇，都睇唔到佢。即係你唔喐嘅話，留意係睇唔到佢嘅。係啊，好屈機喎，其實真係。
正啊咩啊？其實外星人科技已經有完全隱形啦，係咩？係啊 confirm 咗啦，完全隱形我哋肉眼睇唔到噶嘛。其實好多 UFO 我哋都係軍方公佈嘅時候都係去到現場睇唔到，但係用雷達掃到噶， OK 肉眼睇唔到噶，雷達掃到佢咯。跟住然之後就避開咗我哋啲眼球。係啊，跟住開紅外線就可能會影到咯，所以咪成日影到啲光球咯。點解成日用紅外線拍就係咁咯？因為肉眼都睇唔到，係啊， OK 咁咯。睇即係埋 Predator 一直在我們左右，係啊，睇埋啲模型啊，分享下我啲模型啊。其實心血傑作哇，我買咗4000幾蚊嘢啊！係嘛？係啊，嗱呢度正啊，呢個攞出嚟，誒打老母，打老母啊！呢個駕駛駕駛艙艙都仔細嘅，不過可能唔知大家個車係放可以開，哇，車開咗蓋好正哇！㗎，個車裏面原來可以開蓋，大家睇係下啊！嗱，你見到個駕駛艙仔細嘅嗰個誒飛機嗰個係係啦，而家呢個喐呢個係戴眼鏡個女人喎，係啊，有有兩個人嘅係啊，嗰個另外柒仔喺度摸到有啲口水，係，啊，即係其實異形已經出咗嗰個 base 嘅範圍㗎喎，係如果唔係佢唔入嚟。啊唔係，佢嘅飛機係喺個 base 嘅上面㗎嘛。唔知喺邊度降落山頭咗噶嘛？唔係咩係佢唔喺山頭度噶，佢個 base 個停機坪度降落咗噶嘛。哦係啊， ，OK，所以佢就咁樣嗱，嗰架車咧係正嘅，嗰架車又可以放大睇下。嗱，你大家而家咧就可以睇到當時即係600蚊值唔值？ 600蚊就梗係唔值啦！你問我，咁 detail 喎，其實你見唔見到有啲駁口啊？我都冇做無縫啊係，架車我中冇做無縫間嗰度。。你知唔知呢個駁口我真係磨到啊？佢好差噶，即係嗰啲基本上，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大陸，等同大陸嗰啲帽咧翻級又翻級，級到咧啲筍口全部唔對嘅。嚇你明唔明啊？即係點解咧？大陸嗰啲模型咧，有陣時啲筍口成日唔對咧，原因就係因為可能本來嗰件模具係級10000件嘅，嚇，你係級個15000件，開始差啦。咁你咪越嚟越歪咯，啲嘢咪級唔到咯，咪就係咁咯。我覺得呢個嘢就係根本就係咁樣嘅，妖嘥氣嘅，都對唔到嗰啲位，全部我磨到死為止。咦係喎，得4張凳後邊， 8張8張兩排，一係啊隊兵跟住咪車手咯、炮手咯、係指揮官咯、嗰個廢柴咯。係一路喺個機度問啊，發生咩事？發生咩事？發生咩事？係但係啲 screen 一路黑一路黑一路黑，死啦死啦死啦！係啊，睇下有冇第二個角度，佢仲有4張凳嘅，仲有4張凳喺第二邊嚟嘅係。咁係貨啊雷普利嗰啲，即係貨啲客人坐嘅，即係正規咧就一個。啊，見到啦，呢度見到啦，見唔見到？仲有2張，仲有4張凳嘅側邊。嗱，呢個睇得好清楚啊，拉大啲。嗱，正式就應該係車手、炮手、指揮官，跟住8個成員就坐喺尾後。係啊，然之後就仲有4張凳，就係貨可能唔知係車尾落車啊嘛，係咪好似唔係中間，中間落？中間落車，咁咪好奇怪。咁你中間嗰啲開門啊嘛客喺中間頂住，啲客喺中間頂住，唔知點解，即係個設計都係亂咁嚟。同埋咧，你發現咧，拍戲嘅時候咧係冇車手同埋車手咪主教咯，個機械人咯，哦係，但係冇炮手嘅，係咧，點解咧？咁冇炮手嘅，唔知啊，可能但係佢而家呢個模型係送模型就有翻個俾你俾翻個炮手你啦，係啊，但係正式就應該佢係嘅設定應該係咁咯，但係套戲就冇炮手咯。請少個人慳翻啲，1800萬大佬歐筆。其實你整嗰個人多咗個人出嚟，其實佢又要交代佢啫。喂，呢個蓋係本身可以開，可以開㗎，可以開㗎。哇咁我就裝咗磁石咯，見到因為咧呢個蓋咧係冇筍口㗎，嚇，即係就咁衰到即係鳩冚住，即係閪到唔講粗口都唔得，閪到就咁鳩冚上去。哇！我喐一喐就跌㗎啦。係啊，喐咁我咪要裝磁石，你見唔見到嗰啲磁石粒喺見到度啊？ 4粒，係啊，我裝磁石粒專登轉個窿裝磁石粒，我先至貼得住哇！咋自己轉都幾好心機喎。唉，我總之呢個模型又貴又唔好砌，唉。不過真係純粹係賣即係情愛啊，懷，愛啊，愛即係對第二集嘅愛啊！正啊！睇下仲有冇其他相呢個老母，老母啊，係啊，老母咦？但係呢個唔係雷普嚟㗎，係咯，唔係雷普嚟，佢冇出啊！我買嗰陣即係唔撲街嘅。唔知佢啊，冇出啦。總之咁之後你買完就出啦，好似我見到係有啊，跟住即係俾人慎重要求喎。係啊，你話呢度正啊，嗰架車係呢個正啊，呢個親衛隊啊嗱。點樣親為隊？嗰隻呢隻係啊，呢隻親衛隊，呢隻就親衛隊啦。
等等啊，睇邊張先啊，大佬？睇異形先咯。咩呢個？有咩分別啊？就個頭大塊啲。係啊，嗱，你拼翻隔離有個3隻嗰個啦。等等啊，你擺2張。大又細，好難搞啊，大佬。得啦，就咁啊，跟住拉過嚟，係，就咁啊。嗱，上面嗰3隻嗰度先講嗰3隻先。由左至右。左至右好啊。左邊嗰隻咧就第3集嘅。因為嗰隻係趴喺度行嘅，4腳爬嘅。中間嗰隻第一集，因為圓嘅滑頭。嗱，我都專登游完之後落咗拎架嘅。係。等佢個頭咧滑身啲，再反擰啲，似翻第一集嗰隻。咁啊，第2集咧就骨感啲嘅。嚇！你見到個頭一格格嘅，係骨感啲。咁樣分嘅。咁樣分。跟住型坦克我就應該叻過你，呢啲唔識啊，大佬。型坦克我都唔弱噶，不過你叻啲。我都有玩2戰模型嘅，大佬。先收埋先，跟住呢隻咪親衛隊咯，嗰個放翻大少少啊，三隻嗰度。哦，OK。你可以俾人比較一下親衛隊，一隻得噶啦，俾1隻睇啊，都咁得噶啦，夠得噶啦。你睇唔睇到個頭個分別咯？係嘛？第2集。大家嗰隻親衛隊都喺第2集出嘅。係啊，俾個老母叫走咗。叫出嚟啊！係啦，就係呢隻咯。咪叫走咗。開頭叫一隻出嚟，俾佢肥低咗嘅。係。跟住之後就大家喺度咁樣噴晒氣咁樣咧。係啊，燒鳩啲蛋。燒鳩啲蛋。喂，其實佢一陣就生翻出嚟啦。使乜咁關懷嗰啲蛋咧？其實又好似唔係好通。係喎，其實佢哋個世界都冇血性噶啦。係啊，講真，佢咁樣衝嚟都百死咗幾廿隻啦，爭嗰2隻蛋。咪咯，你咪燒咯，佢心諗冚家鏟燒咗幾多隻？你燒得快，我啲人撲得嚟快啊！其實係喎，又可以搏。係喎，嗰度又係我即係你第一次俾到呢個諗法我喎。我覺得真係你講得啱喎。佢已經唔值錢啦，嗰支槍都成批人衝出去擁噶啦，跟住燒你2隻蛋，冇啊！嗰啲仔嚟噶，跟住喂擁佢啦，喂射緊啦，擁啊！屌你老母，招佢，跟住唔好射我啲蛋，喂咩料啊，大佬？你啱，我覺得你啱。咩料啊？嗱，呢個親衛隊大隻啲嘅。即係而家睇唔到啦。我個模型喺手上面就都高1個頭噶。哦，大隻啲噶，好打啲噶，呢啲勁啲噶。你個頭都唔同啦，頭型都唔同啦。係有啲老母咁咯，有個頂，有個蓋。睇埋嗰隊兵啦，正啊隊兵。哇，超正啊！咁呢度就係我擺多咗1隻落去嘅。係正常嚟講係4隻嘅啫。哦。係啦，我擺多嗱，你見到咧，應該係最左手邊嗰個我擺多咗落去嘅。其實應該係最頭嗰4隻就1 team 嘅。你會見到咧，右邊大槍啦，跟住中間有個罐嗰個就噴火槍啦，噴火槍啦。跟住然之後最前嗰2隻咧，一個係揸黑邊嘅，即係嗰個探測器 motion sensor。係啦，即係2個都係揸衝鋒槍，但係有一個就揸嗰個感應器。係咁樣就為之一隊咯。係啊，所以我都買咗模型啊，再研究，其實都睇到佢哋都有分嘅，即係唔係亂嚟嘅，即係都有參考過嘅。係啊，海軍陸戰隊，但係其實係咪4人編隊嘅咧？而家步兵而家係5、6人㗎，一個 squad 應該有6個啦。今時今日武器裝備嚟講，應該6個啦，6到8個。其實二戰嗰陣時候係12個，跟住人死得人就10個9個咁一路減來嘅。但係而家現代可能就6到8人到啦，都夠嗰啲裝備嚇。因為而家個啲步槍係連射噶嘛，你以前唔係噶嘛。你9個裏邊一個重機槍手係一個重機槍手，一個副機槍手。副機槍手係冇機槍噶嘛，佢只不過係攞彈同埋佢都有支步槍嘅。咁另外9個係普通步兵，跟住再加個班長，班長係衝鋒槍。班長咪嗰支 MP32啊，德軍啦講緊嚇。咁啊咁樣12人噶嘛。後尾因為你每個人得係單發噶嘛嗰陣，係啊，除咗你機槍手同埋嗰個班長，咁所以個火力係密集度低噶嘛。但係你今時今日屌你個個都使啦，自己 auto rifle，所以根本唔需要咁多人一組，又有火箭筒又成啦，而家仲要掟無人機，而家幾鬼多嘢玩啊！係好。咁啊，點解做咩分？睇下有冇咩啦。如果第2集就其實都係真係，因為嗱啲資訊我哋上一集都講晒。如果真係未睇嘅，你睇翻套電影點樣拍啦。列尼史葛同埋呢個
占士金馬倫點解會分別拍咗第一集同第二集啦。咁就我哋上一集講晒㗎，咁都幾精彩啊嗰啲。咁我哋今日都係分享我啲模型啊，同埋講下個電影啲拍攝啊，同埋頭先俾咗啲咩你咯，嗰啲即係劇嗰啲冇公開嘅影片咯。嘴中嘴嗱呢個咪就機械咪就係模型冇腳模型咯，冇腳有腳嘅呢個模型，唔係即影埋腳㗎。當時時嗰刻，因為佢要做，佢就想影埋腳，所以就要做呢個模型咯。哦，係啊，咁你見到雷寶嚟假㗎嘛？膠人嚟㗎嘛？哦係喎，膠人嚟㗎，唔係真人嚟㗎。點解咧？咩模型嚟㗎嘛？呢個咁我瞓入模型度咩啊？你開翻頭先模型嗰張相。嗱你細張嗰個模型，細模型嚟㗎嘛？呢個細模型嚟㗎，哇睇落好似已經唔，佢咪就係拍出嚟咪好似真實咁咯？哦1:1喎睇落，細模型嚟㗎，頭先咪開咗嗰張相咯。哦屌真係好撚正。係啊，我都抄好多啲資料攞上嚟俾大家分享下。好，哇咁啊多謝晒黃天啊今日。係咯。哇超晒時啊啦，唉辛苦你啦，夜晚半夜陪我錄。還可以。咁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仲會有其他節目啊，希望大家支持我哋啦，多謝晒，多謝，拜拜拜。拜。